早晨弟兄姊妹，今日咧開始就會森牧師喺度同大家按住教會嘅讀經咧嚟到去同大家做一個好簡短分零鐘嘅靈修。今日咧我哋教會就讀到出埃及記嘅第36章。第36章咧簡短嚟講就係講到聖殿咧因着天父上帝佢恩賜俾有啲人咧有巧手有智慧咧，就基本上都將會幕咧嚟到去完成啦。咁會幕咧亦都係我哋今日嘅教會嘅一個即係舊約嘅一個嘅影子。咁咧裏邊亦都提到咧呢一個嘅會幕咧百姓咧係首先有奉獻禮物。咁我記得咧初開荒嘅時候咧，亦都係曾經咧森牧師有一次講到咧，因為我哋要搬啦，要揾一個更大嘅地方，就咧有一次感動分享咧，就亦都係呢一段經文第36章嘅第2到第7節，裏邊特別提到咧就係嗰一啲嘅一齊去協助建造呢一個會幕嘅工匠咧，就嚟同摩西講：已經夠啦，啲百姓奉獻嚟已經夠啦。咁咧跟住咧摩西就勸停佢哋唔需要再拎禮物嚟啦。咁亦都係當時咧分享完呢篇道，我哋只係70個學生咧，竟然我哋係收到咧超過7萬蚊嘅奉獻，差唔多平均嚟講咧一個學生奉獻1000蚊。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神蹟嚟嘅。其實今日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帶住呢一個嘅信心？我哋咧都係甘心樂意。其實唔單止係金錢嘅，而係我哋嘅時間，特別係天父上帝賜俾我哋嘅恩賜才幹，我哋點樣嚟到去貢獻，嚟到去一齊去建立呢個教會咧？嗱，昔日咧就係上帝咧係佢特別賜佢心裏有智慧，先至蒙揀選嚟建造教會。今日喺《使徒行傳》第2章已經講，凡有血氣嘅聖靈都要嚟到澆灌，即係話我哋每一個人都已經咧係得着呢一個嘅恩賜智慧才幹，我哋一齊可以同心咧嚟建造教會。今日咧好唔好我哋一齊起嚟去建造咧屬於我哋嘅屬靈嘅家，讓更多嘅人咧可以因着我哋嘅擺上、我哋嘅委身、我哋嘅捨己、我哋嘅貢獻以至咧神嘅家被建立起嚟咧，能夠帶嚟更大嘅影響力，更多人咧可以因着我哋咧而得着，被耶穌嚟到得着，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祝福大家。